食咗打糕仔嚟係咪？食咗個幾多個？一個。污糟喎！個玻璃係污糟喎。做咩啊？對有咩嘅？魚有咩食得？你覺得巴士好定係香港好？我覺得巴士好啲。呢個星期仲要着返學。婆婆，呢個星期五、星期二、星期五、星期六。隻手污糟，靚擺嘅口。唉，你毒死你！嚟。自己捉勻佢。最係食壽司。你已經差唔多日食啦，大佬。食得個肚仔痛㗎，唔係好㗎呢啲。其實壽司唔成日食，你晏晝食都得㗎。一個星期食足4、5日嘅點解？5日有幾多啫？哇！食5日仲話唔多啊！係啊，幾時食？請等啦，係啊，得閒3日我唔似足肚仔，你所以你成日肚仔痛咯。4次喎，大佬！你自己肚仔痛就唔關你事。我話知你啊，我同你講得好清楚㗎啦。我已經同你媽講咗啦，我同你媽講咗。你唔使咩？我就同咗你媽咪自己走。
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